Hello， 大家好，我係寶珠啊。咁我係佢嘅媽媽大力啦。咁今日咧，我就想拍一條片咧，同大家分享下咧我懷孕期間咧嘅一啲情緒狀況嘅，因為都有好多人問我即係成個心路歷程啊。咁今日我就想先同大家分享下一啲我情緒上面一啲心靈上面嘅嘢啦。咁開始之前咧，就請 CLS 我哋條片啦，同埋 follow 我哋嘅個人 Facebook 同埋 IG。咁我哋就開始咯。咁咧，因為我經過咗上次嘅意外之後咧，其實我係等咗2年啦，即係調適好自己嘅心情咧，跟住先至有計劃地去懷有佢嘅。咁其實啱啱有咗嘅時候咧，我都真係有啲複雜嘅情緒，即係又有啲開心啦，但係又唔敢太開心啦。呢個係我第一個嘅情緒嚟嘅。到咗真係8週嘅產檢嘅時候咧，咁我就當時我以為我應該都冇乜嘢嘅，因為呢幾個禮拜都可以安然度過咁樣啦。跟住，但係我上到去醫生嘅時候咧，上到佢嗰張同一張嘅產檢嘅嗰張牀嘅時候咧，我就開始好緊張啦，跟住連醫生咧都開始去意識到咧，我係有啲情緒上面嘅起伏啦。跟住我記得當時醫生就真係捉住我，然之後同我講話我明白㗎，我明白㗎，不過冇事㗎，冇事㗎咁樣啦。佢就喺度安慰我啦。咁當時我已經佢安慰我嘅時候，我就越嚟越即係情緒越嚟越波動啦。我仲記得我係即係當下瞓上去再見到即係超聲波嘅時候咧，我係有啲激動嘅，即係我係有啲講唔到嘢，驚我會崩潰喊咁樣啦。咁所以當時咧就係見到有心跳嘅聲嘅時候咧，係真係熱淚盈眶，但係又要忍住，即係唔想太激動啦。嗰個就係我第一個印象好深刻嘅一個情緒啦，咁樣。姑娘係做一個好詳細嘅評估咧，佢係要問我好多之前嘅狀況啦，跟住問我而家嘅狀況啦，跟住咧我係講下咧就已經係爆喊咗出嚟啦，跟住即係真係有少少激動嘅，即係咁喊講唔到嘢嗰種狀況啦。咁所以當時佢哋嘅評估就係我要繼續去跟進我嘅狀況啦，同埋轉介咗去見一啲即係心理學家啊，同埋即係精神科嘅醫生啊咁樣。但其實冇乜嘢嘅，因為佢都係定時定候去關心你同埋了解你嘅精神狀況嘅啫。其實我覺得係好跟進得好 OK， 都唔覺得你係一個病人嘅狀況啦咁樣。即係我都有咁樣同心理醫生講嘅，即係我話我唔想大家問我咁多，我想俾我靜靜咁樣過咁樣啦。跟住我仲記得醫生當時就話：你係咪驚人哋同情你啊？我就話側邊嘅人好似好開心咁樣對待我今次嘅懷孕。譬如問我仔定女呢啲，我都知佢哋出於好開心。咁但係咧，我話我唔想人哋問我咁多關於懷孕嘅嘢，因為我唔知道我可唔可以去到健康安全去到最後一刻。如果呢一刻我好似好開心咁樣同大家表露我好開心嘅情緒嘅話，我唔知之後會點樣。我覺得懷孕唔係一件開心嘅事。咁呢個都係我一路嘅即係成個孕期嘅情緒，就係我唔想開心。然之後有一下如果發生什麼事嘅時候，我就要咁樣，我就希望我永遠嗰個情緒就係咁樣到最後。所以就算朋友問我又好啦，跟住就算係我老公同我去面對呢件事都好咧，我哋都係一直希望係咁樣咯。所以當佢知道驗孕棒2條線嘅時候，佢都係咁樣嘅，即係佢冇一刻，我哋係冇一刻一齊咁樣經歷一個好高漲嘅情緒係冇嘅。即係就算我諗身邊人都會感受到我哋就係冇啊，係咯咁咯，咪咁咯咁樣咯，即係咁樣嘅情緒咯。
出咗院之後咧，就馬上再有一個好差嘅情緒出現啦，就係佢開始就係黃疸啦，不停咁樣進出醫院啦，跟住皮膚又有一啲問題啦，即係有啲胎毒啊性啊，都係令到我情緒好差啦，跟住特別係泵奶呢件事咧，係令到我係情緒非常非常非常之差嘅。我係一上嗰個奶泵接觸到我個乳頭嘅嗰一刻，我就好似上咗電咁樣啦嘅負面情緒不停咁樣出現啦，跟住話好唔開心啊，好唔開心啊，真係好唔開心啊，真係好唔開心啊，係總之我形容唔到嗰種低落。總之我之前咧係有同大家講過，就係好似哈利波特入邊咧俾人吸咗去一個唔知咩空間度，然之後嗰個情緒就係跌到落一個好差嘅谷底咁樣樣咯。咁但係當時因為好彩嘅咧就係我係有參加到即係公立醫院一啲情緒關注嘅一啲計劃啦。咁咧當時咧係一路都有跟進住到我產後咧都有約見我嘅，即係有一啲專業人士，即係心理嘅學家有約見啊，跟住又有心理醫生去關心你產後嘅情況啊。咁當時有同佢哋講過自己個狀況啦，咁佢哋都有即係有啲分析啊，咁樣同我傾啊嗰啲咁樣啦，就令到我又再好啲嘅。但係真係完全過度晒唔開心咧，係要真係等好幾個月，真係嗰個荷爾蒙慢慢回復嘅時候咧，先至真係有而家咁樣好啲咯。但係而家都成日都會好擔心嘅，即係仲未係好平衡到啊，即係工作啊、照顧佢啊、家庭啊，即係我覺得我仲未可以平衡得好好咯。但係我記得當時個心理學家、臨床心理學家就同我講，佢話你要至少1年以上啦，你先至可以慢慢揾到嗰個平衡點嘅，就叫我即係靜待下當時，即係1年之後啦，你就會發現你可以做到噶啦咁樣樣咯。咁所以我一路都好想同大家 share 我嘅懷孕嘅情緒，就係因為都好希望大家咧去關注下自己每一個喺孕期出現嘅一啲小情緒啦。因為我好正如啱啱所講咧，你產後嗰個荷爾蒙係好恐怖，好恐怖。你唔知道你懷孕嘅過程，甚至產後係邊個 moment 咧，你係就會爆發噶啦。咁所以咧，我覺得產前咧就識別到自己嘅情緒，或者揾到個方法去疏導啊，甚至係即係排解呢啲負面嘅情緒係非常之重要咯。例如係賽馬會順孕無憂支援計劃，佢係最新推出嘅一站式孕產支援平台，服務內容涵蓋孕產資訊啦、實用工作坊同埋情緒支援。為咗了解呢個詳情咧，我係會去揾佢哋嘅社工咧，同佢哋傾下咧，究竟而家孕媽媽咧面對緊乜嘢嘅情緒問題啦，同埋了解下佢哋嘅服務咧係點樣幫助到我哋嘅。咁今日咧我就嚟到香港心理衛生會啦，就揾咗社工 Crystal 咧傾下咧，即係除咗我以外咧嘅一啲孕媽媽咧面對嘅情緒問題嘅。Hello Crystal，Hello 大力 ，Hello 大家好。係啊，因為我咧第2胎嘅時候咧。我覺得政府又好啦，或者坊間嘅組織又好啦，我發現佢哋咧開始想撈一啲喺孕婦懷孕期間嘅一啲情緒嘅問題嘅個案出嚟去關心佢哋。但係我發現咧喺啲媽媽 group 入邊咧，有啲媽媽係會覺得，唉，你唔好煩我啦，你我少少唔開心啫嘛，我好正常啫，個個都係咁講噶啦。咁佢哋就會覺得，唉，算啦，唔好嚟啦，即係我瞓醒覺冇事，喊完就算啦。其實你面對嘅孕婦入邊會唔會都係咁樣樣，因為咁而唔去求助咧？其實好多，係啊，即係正如你所講，即係媽媽都會覺得，唉，個個都係咁噶啦，又唔見得淨係我好特別。咁同埋佢會覺得自己面對緊嗰樣嘢咧係確確實實噶嘛。我擔心個 B 有問題都係錯咩咁樣？咁但係大家忽略咗一樣嘢就係，我哋有情緒唔等於我做錯啲乜，唔等於我係咪一定係自己好即係好渣啊，好諗埋一邊啊咁樣樣。咁而事實上就係我哋見到好多時，你喺產前可能已經有一啲嘅焦慮，係產後會更加放大。即係嗰個情況就係第一，啱啱生產完，你成個身體裏邊嘅荷爾蒙嘅轉變係令到你無情百事你都會係有情緒起伏㗎。
咁所以產前如果早少少面對，早少少去了解更加多，或者真係有需要嘅時候，你揾一啲專業嘅人士同你去傾下，等自己知道，呢個情況係好正常，雖然係好正常，但係唔等於我唔需要去處理，或者我唔需要去學習點樣去即係有冇啲乜嘢我要去了解多啲，真係去到個情況係再即係要關注多啲嘅時候，甚至乎係咪真係要去睇即係醫生去了解下，或者等瞓覺可以幫到多啲，咁呢個係重要。咁所以即係我會覺得係如果我哋產前已經有一啲準備，了解多啲資訊，但係又唔好泛濫，好難咯呢樣嘢，即係你又要識，但係你又唔好過多，即係唔好將所有責任攬晒上身。因為我面對嘅情況就係咁啦，即係我去到產後咧，哇！嗰啲荷爾蒙係即係生完幾日都還好啊，即係都仲好亢奮啊咁樣，跟住但係翻到屋企就開始嚟了啦，即係晚晚喺度泵住個奶嘅時候就喺度抑鬱啊，即係喊啊嗰啲咁樣。但好彩就係因為我有跟即係社工啊嗰啲輔導跟進住，即係佢哋會同我講話係咁嘅，即係情緒係咁樣嘅，你諗下方法啊，或者即係同我傾啊，點樣去解決呢件事啊咁樣咯。咁我就覺得由產前開始關注到生完之後咧，係真係好幫到咯，所以唔好等到產後發現我唔得啦，先至去揾幫助啊。其實產前開始咧，我覺得都係非常之好嘅咯。咁例如就係順孕無憂呢個計劃啦，我知道就係一個啱啱開始嘅一個計劃嚟嘅。Crystal 可唔可以介紹多啲俾我哋嘅孕媽媽知道咧？好啊，咁其實咧就希望支援一啲懷孕準父母去面對喺懷孕期間有機會面對嘅一啲嘅身心健康嘅狀況。咁跟住之後咧，我哋都會有好多嘅活動啦。大家可能都好想知道一啲即係產前產後嘅一啲嘅育兒嘅知識啊，或者係一啲即係情緒嘅管理，呢個更加係我哋嘅專業啦。咁就會有一啲小組啦，有一啲嘅講座活動啦。咁亦都知道好多即係準父母都係好忙嘅。咁你話下下上嚟見，可能都好難約啊，冇時間啊。咁我哋咧亦都有一個好大型嘅網上平台。其實你登記咗咧，裏邊已經有好多資訊，你可以平時自己睇片啦。我哋裏邊有個討論區，好似 Baby Kingdom 咁好啦。咁亦都可以有啲問題都會問翻，由翻我哋嘅即係社工同事都會去解答啦。咁另外亦都有一啲即係on and off，我哋都會有啲大型嘅講座，邀請咗一啲婦產科醫生啊、精神科嘅專家啊，咁都會同我哋分享翻關於即係產婦又好，或者真係父母又好，甚至乎係成個家庭點樣去應對呢一啲嘅狀況。咁有好多唔同嘅活動，真係有需要嘅時候都會用個案形式去跟進。咁就甚至乎真係因應翻嗰個媽媽啊、爸爸嘅狀況咧，我哋同事都會上門去做一啲嘅輔導啊、支援啊咁樣樣嘅。我試過最深刻嘅個案就係有個男士調翻轉個男士嚟求助。佢自己求助，當然係為太太嘅。佢就講翻太太個情況啊，佢好擔心啊，唔知點算啊咁。但係其實傾落去，我發覺其實個爸爸都係需要求助嘅一個人。因為調翻轉，即係好似你頭先所講，其實佢哋都面對一個角色轉變。由以前真係中意做乜就做乜，禮拜六日可以即係放咗工就可以去玩，到依家佢可能諗住未來咁點算呢？咁太太即係生完 BB， 屋企可能經濟上邊都會有好多嘢佢要考慮，但係望到太太個狀況，又有時佢係唔想幫，佢係唔識幫，佢都唔知講乜好。佢見到太太喊，佢又唔知點安慰，或者佢覺得其實都已經傾過啦，嗰啲嘢都話唔好諗咁多啦，諗咗都冇辦法㗎，你自己諗，即係呢啲你自己幻想，即係先生可能都會面對好多唔知點算，但係佢見到身邊個人咁受傷、咁 suffer， 咁佢自己又會覺得自己幫唔到，又好似即係好無能為力咁樣樣。
咁到最後就係連個即係爸爸都會有一啲我哋叫做即係產前或者甚至乎一樣有產後抑鬱嘅。其實好多 research 都話到俾我哋聽，即係其實好多無論係本港或者外國嘅文獻都有講咧，其實產後抑鬱咧係真係好普遍，即係個即係百分比係可以高到20%。咁你諗下，即係每5個孕媽媽，其中有1個都會有產後抑鬱。咁產後抑鬱，我哋唔好講產後抑鬱啦，講下即係產後嘅情緒波幅，即係英文叫 postpartum blues，即係唔係去到抑鬱㗎啦，但係已經係一啲即係唔開心嘅情緒，係高達80%，即係大部分我同你曾經經歷產後嘅過程，其實100%，仲有都係有㗎，係啊，所以其實係好常見，所以唔需要覺得我要揾支援，我要揾人傾，係咪一啲哇我好唔掂啊，我好有問題啊嘅情況？調翻轉，你越早去揾人去傾，其實可能到最後你連嗰80%你都唔係。咁呢個係我哋最想見得到，因為連我有去揾人幫手嘅，到咗產後都係出現咗嗰個80% 嘅情況咯，所以其實真係好普遍。其實我都一路好想拍片同大家即係宣揚下啲心理健康嘅，今次就好開心可以有個咁嘅機會同 Crystal 傾到呢一方面嘅嘢咁樣啦。咁即係都希望大家可能了解下呢個信任無憂嘅一個計劃嘅內容啦，可以上佢哋嘅官網啦，係啦，我會將所有嘅資料咧擺喺 info box 入邊嘅，大家都可以 inbox 問我關於即係懷孕一啲情緒嘅問題，我都好樂意解答嘅。我覺得見輔導、見社工參加啲計劃咧係並冇任何嘅即係問題嘅，亦都唔係代表你有事嘅時候咧先去參加嘅。咁所以咧就希望大家可以關心下自己嘅情緒問題，少少都要即係正視㗎啦，唔好等到咧最後可能產後有啲嚴重嘅問題咧，先至嚟揾我哋嘅專業嘅人士去跟進啦。咁好啦，咁我哋條片咧就到呢度啦，希望大家都可以有一個順孕無憂嘅過程啦。係啊，好啦，都開心嘅，其實應該係。係啦，好啦，多謝晒大家，好啦，拜拜。